各位網友大家早晨啊，我係文仔啊。今日係2026年3月6號星期五早上嘅10點15分啊。我而家咧就嚟到中山市中區，我而家咧就嚟到中山市東區博愛4路同埋博愛3路啊，呢個立交橋嘅位置吓。咁我而家咧就要行翻去廣珠公路嗰邊啦，同阿魏生約好嘅一個樓盤浩日裕華庭嗰度啊，就集中咁樣嘅吓。而家就慢慢行過去啦。咁我而家企緊嘅就係博愛4路嘅位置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吓，呢個立交橋啦，就係由博愛3路轉去博愛4路嘅一個立交橋嚟嘅。咁往翻左手面啦，就係沙石路嘅位置吓，呢邊咧就係中山市啊東區嘅位啦。咁趁住喺綠燈嘅時間啦，就過咗馬路先吓。我而家咧就係要行翻廣珠西路嘅位嘅，前面呢條就係廣珠西路啦。咁左手面啦，嗱而家圍蔽咗嘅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沙江工業區嘅位吓。咁呢度咧都已經係納入咗舊改嘅範圍噶啦，圍咗起身噶啦。咁裡面所有嘅一啲企業吓、商店啦，全部都設晒牆噶啦。再往裡面睇翻少少吓，就係朗晴假日啊，一個好大嘅盤啦，一共係分咗5期開發嘅，由2005年一路開發到2020年吓。咁而家業主啦，上個月嘅一個報價吓，就係11000蚊到1平方嘅啫。咁但係現時咧，平台上面有嘅數據吓，見到喺上年6月份嘅時候咧有成交過嘅，咁就成交價咧已經係跌到落去8字頭噶啦。咁嚟到今時今日吓，可能8字頭都唔一定支撐得到噶啦，因為呢個盤相對會比較舊啲啦。嗱，呢段係沙石路，咁我而家咧係要行廣珠公路嘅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嗱呢邊係圍蔽起身噶啦，已經係全部搬遷咗。咁行廣珠公路呢度啦，大約行500米就可以去到浩日裕華庭嘅位。嗱，可以睇翻啦，就成個沙江工業區嚇，全部已經圍咗起身噶啦，係將要拆除噶啦嚇。咁啱先講到成個朗晴假日呢個樓盤啦，佢最高峰嘅時候啊，係賣到差唔多16000蚊1平方噶。咁亦即係話嚇，今時今日為止呢個樓價已經係跌咗50%噶啦。肯定係跌咗50%噶啦，由最高位一路跌落嚟嚇，真係幾時先係盡頭呢？咁今日同阿魏生去睇嘅呢個樣板間，又會有啲乜嘢靚價呢？嚇？咁睇一睇先。咁同埋咧如果係我啱先咧停車嗰陣時望到嘅嗰啲格式嚇，有可能都係啲舊規產品嚟嘅喎，都唔係話新規產品喎。因為新規產品咧照計咧就冇咁快交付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成個廣珠公路呢個位置啦嚇，而家嚟到早上差唔多10點20分嘅時間㗎啦，唔算太熱鬧嘅啫。嗱，因城市改造拆遷，本店已搬至邊度嚇，好多都已經貼晒紙仔出嚟㗎啦。咁究竟咁樣安置拆遷嘅話，有冇補償呢嚇？有可能呢，就係業主會提前同呢個租戶講啦，就係呢度係需要拆遷噶啦，咁所以咧唔一定有補償噶。嗱，呢度咁喺廣珠公路路邊嘅呢排商鋪啦，其實係屬於朗晴假日1期嚇嘅路邊商鋪嚟嘅。咁而家望到成個出租率都係非常之高嘅，但係咧有好多生意咧，我好似都係第一次見嚇。嗱，專門係有賣乒乓球用品嘅。淨係賣乒乓球用品喎，咁真係可以維持得到咩嚇？嗱，呢樣嘢真係我覺得係有少少懷疑嘅。咁入嚟裏面行下啦，因為出面咧好多電雞啊，入嚟裏面行下啦。嗱，咁呢度有幾倉鋪咧就出租啦。之前係做咩嘅咧？哦，呢度之前係鏈家嚟嘅喎，鏈家都做唔掂啊，中介嚟嘅嚇，做唔掂啦。咁真係啲房地產市道唔好嘅情況底下咧。呢啲中介公司咧，都真係啲生意都麻麻地啊！嗱，呢度又有一倉鋪嚇，應該都係招租噶啦，物業招租噶啦。咦？行下，幾倉鋪招租嘅喂？嗱，呢度有個琴行，咁呢個琴行咧係做緊嘅嚇。而家學習嘅費用係幾多咧嚇？新生體驗課199蚊3節喎，有鋼琴、吉他、架子鼓、古箏，即係都係樂器類啦。2嚿水有3節課俾你體驗。嗱，咁呢倉鋪以前又係做乜嘢咧？又係做唔掂喎，日用品嘅。嗱，呢度應該係做唔掂啦。咁呢度咧
聯繫人，咦？澳門嘅楊女士喎。嗱，呢倉鋪好似都真係荒廢咗有一段時間㗎啦，真係。哇！隔離係幾倉鋪，即係一係咧就全部開齊，一係咧一連幾倉鋪都開唔齊啊！呢度係泰按閣啊，泰按閣應該係做嗰啲泰式按摩嘅鋪頭啦。哇！咁都真係幾難頂喎，而家咁就嗱，呢度係做生日蛋糕嘅啫。咁生日蛋糕咁而家應該都仲做緊嘅，因為冇見到佢寫招租嚇，應該做緊嘅。咁跟住咧就行翻過嚟，成個峰匯中心嘅位置。峰匯中心而家都有樓賣緊嘅，佢呢度係賣公寓嘅。咁究竟一陣啊，魏生咧會帶我睇對面呢個峰匯中心啦，還是係住宅小區咧？嗱，呢邊咧就係豪逸嚇裕華庭嘅一個小區啦。咁我而家等一陣過埋馬路嚇，就睇下魏生到咗未先，因為同佢約好咗咧就10點半嘅時間嘅。喺峰匯中心1樓嘅位置啦，嗱，路邊呢度咧都有唔少停車位嘅嚇。咁佢係有啲菜館啦，譬如係東北菜館啦，然之後前面啦亦都係有食乳鴿嘅地方。咁中山食乳鴿咧就好出名㗎啦。嗱，跟住咧仲有啲咖啡店咁嘅喎，但好似呢倉咖啡店係已經執咗㗎啦嚇，裡面乜都冇㗎啦。咁呢度係峰匯中心嘅一個銷售中心嚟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嚇，峰匯中心前台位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乳鴿村啦。嗱，呢度咧就真係食乳鴿嘅地方啦嚇，乳鴿村。然之後行過少少啦，就係我上一條片尾啊影到嘅維也納酒店嘅位置。跟住呢度仲有啲沐足啊，一啲按摩啊咁樣嘅場所嘅嚇，亦都有月子中心喎。嗱，初月母嬰護理中心。咦？咁呢邊有啲咩特價嘢先啊？地道石岐鴿嚇，咁就土福靈鴿湯99蚊有3隻鴿嘅，夠食㗎咯喎！如果2個人都咁有香茅炒鴿啦，128蚊4隻嚇。咦？咁住呢度嘅老友食乳鴿，即係佢如果口味 OK 嘅話咧嚇，就唔使愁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要過一過馬路嚇，正式就去對面呢個豪逸裕華庭嘅位置，就等一等阿魏生先，睇下佢幾時到啦。咁我而家已經嚟到係裕華庭嘅門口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可以睇到嚇佢嘅一啲宣傳廣告啊，把公園搬回家，3棟151平方米嚇，新品應丑盛啟喎，真係嚇。咁應該今日過嚟睇嘅都係呢邊嘅樣板間啦啩。奇觀悅來啊，公園搬回家，上面咧仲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尺寸㗎，譬如係有106至123平方嚇，低密車宅，跟住咧誠心孤品，即係我有陣時咧好中意睇呢啲地產商啊，佢對自己樓盤嘅一個評價㗎嚇。咁呢度係恒茂深耕石岐20載嚇，重塑中山4.0喎，即係4.0。車宅標準嗱，工業4.0咧，我聽得多嚇。住宅4.0咧，真係會唔會以後仲有5.0咧？樣咁樣。咁對面咧，即係講緊商業計啦嚇。啱先就食嘢嘅地方係有嘅，跟住賣水果嘅地方都有嘅。嗱，呢度黃色招牌呢度咧就係微恒鮮果批發行嚇。賣水果係批發價嘅，價錢都幾實惠嘅。再行遠少少啦，亦都有啲士多。不過呢個門口唯一有個痛點係咩咧？我覺得就係直接行過對面咧就行唔到嘅。啱先嗱，真係我都係喺維也納酒店呢度咧，就跨過呢個綠化帶啦，就過嚟成個裕華庭嘅門口嘅啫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喺樹邊啊，都係有一忽嚇，好似係俾人踩過無數遍嘅一個綠化帶。咁我就係通過呢啲位過嚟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要行好遠啊嘅斑馬線嚇，先至可以過嚟嘅啫。咁而家佢除咗係住宅喺度賣緊之外啦，仲有一個商鋪招商啦，誠邀進駐咁樣嘅。咁而家就俾個電話先。諗成個豪逸裕華庭都幾大㗎，而且有啲樓層咧入住率都好高啊！嗱，呢邊呢啲我係複式嘅喎，真係。咁我就先行咗入嚟停車場嘅位置嘅，因為根據定位咧，銷售中心應該係喺裡面嘅嚇。咁可以見到啦，一樓呢啲商鋪咧，真係10間有9間咧都係招商中嘅喎。嗱，都真係睇到嚇，好多都係未有招牌啊，連招牌都冇啊。咁而家見到嘅就係一啲品酒館啊，即係賣酒啊嘅地方咁樣嘅啫，典當行都有喎。
咁唔見有士多喎，真係啊！嗱，沿住佢樓下呢度行一行啦，睇睇周邊環境先啦。咁呢度呢，就真係入住率頗高嘅一個盤嚟嘅嚇。行過去左手面呢排鋪邊間嘅位置呢，嗱，隔離呢個樓盤嚇，佢個樓底嘅嗰啲商業氣氛呢就好似幾好咁啦。見到好多商鋪都開住，但係呢邊呢就稍為差少少。咁呢度係做呢個二手奢侈品嘅交易啦。哇，好多 H 嘅包啊，同埋 Chanel 嘅包啊，二手，跟住就 LV 啦。喂，咁樣曬住嘅話呢，對啲皮唔係咁好喎。隔離呢度呢，就係一間推拿中心嚟嘅。然之後呢，再行前少少嗱，離遠大概100米到啦，就會見到有錢大媽噶啦嚇。咁呢邊呢，係正和中洲嘅盤，幾個盤喎呢度都嗱。望翻去成個南面嘅位置啦，亦都有好大嘅一個盤。咁呢個係咩盤呢？我即刻搜一搜先。嗱，咁睇到啦，呢個咁大型嘅盤呢，就係星光麗寓啊嚇。咁呢個盤呢，2月份嘅掛牌價呢，都仲要嗌住成13,000蚊嘅。但係上一年12月份有成交過啦，就係去到1萬蚊嘅咋嚇。咁呢個盤最高峰嘅時候呢，曾經係賣過16000以上㗎，亦即係話而家呢個價錢呢，應該都係跌咗40%到㗎啦。咁隔離呢個正和中洲嘅位置啦，咁正和中洲呢個盤嚇，而家嗌緊嘅價錢呢都係1萬蚊到1平方嘅啫。咁2月份有成交啦，就已經係跌到去6500蚊1平方噶啦。咁佢最高峰嘅時候呢，係賣到12000幾，亦即係話嗰個跌幅呢有50%噶。嗱，我而家企緊嘅呢個浩日裕華庭啦嚇，咁佢一啲比較舊，即係早期開發嘅啲樓啦嚇，咁就業主嗌價咧都係嗌緊12000蚊到1平方嘅啫。咁12月份嘅成交咧已經係跌破咗1萬蚊㗎啦，就嚟到係9500左右嘅。咁今個月會唔會仲低啲咧？就唔知啦。咁佢最高峰嘅時候咧，曾經係賣過13000幾㗎嚇，亦即係話都跌咗差唔多40%㗎啦。咁我而家已經行翻出嚟咧，就錢大媽呢邊呢條悅來南路嘅位置啊。咁啱啱咧就同阿魏生通咗電話啦，我就要去呢個悅來新村呢邊嘅公交站，先同佢會合啦，影一影周邊嘅環境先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悅來南路呢邊咧就熱鬧好多啦，因為成個路邊停滿車。不過唔知點解啦，就係呢個浩日裕華庭嚇喺成個西面嘅呢排鋪啦，嗰個出租率咧就一啲都唔高嘅。咁呢度曾經係有一間大森林嘅喎，嗱，綠色招牌呢一間嚇。咁就已經係冇做㗎啦。點解呢？大森林都做唔掂啊？係咪已經堅守咗好耐㗎啦？嗱，睇下先嚇，搬遷咗，而家係由呢個裕華庭呢邊呢，就係搬遷咗去石岐區第1城步行世界首層嘅嚇。咁我而家喺呢個悅來南路啦，就將要進入白石南路㗎啦。嗱，對面呢，就係悅來新村嘅位㗎啦。咁呢啲樓呢，就相對舊少少，同埋樓層矮少少啦。而家業主嘅報價呢，都係4000零蚊嘅啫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呢個白石南路嚇就將成個區域呢，舊區同埋新區分隔開㗎啦。咁前面係有條河嘅嚇，呢度其實係一個河堤嚟嘅。咁大家睇到嗰啲車啦，都照係咁樣停晒喺路邊嗰度㗎啦。咁我上個河堤嗰度睇一睇啦，呢邊嘅河涌整治嘅情況做得靚唔靚仔先。嗱，呢條呢就係白石涌啦，我行緊嘅係白石南路。哇，啲水好靚喎都。嗱，啲水真係好靚啊，成個景色都唔錯嘅。咁對面呢就係悅來新村嘅位啦，見到有啲垂住落去，但係又唔係柳樹嘅樹喎。呢啲係咩樹呢？啲花係紅色㗎嚇。左手面就係正和中洲嘅一啲臨街商鋪啦。咁望住白石南路呢邊嘅商鋪啦，成個商鋪嘅出租率嚇都有80%嘅，係間唔中會有1兩間呢就係冇租出去嘅啫。咁呢邊主要做咩呢？都係車行多喎。嗱，餐飲店反而唔多嚇，車行佔據嘅位置呢就比較大啦。咁呢邊呢，嗱，真係路邊呢，原來係停車位嚟㗎，都唔算做違停㗎，全部係有劃停車位㗎。咁佢嗰個真係停車時間係有顯示喺個路面嘅喎，咁得意嘅。嗱，呢個牌睇得清晰啲啦嚇，9點至下晝5點，同埋下晝7點啊，即係晚上7點啦，至到第二日嘅早上7點半嚇，即係有咁樣嘅時段係可以停。其他時段你停嘅話呢，可能就會抄牌都唔奇嚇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正和
中洲嘅北門啦。嗱，呢個門口都幾大啊，因為呢個樓盤其實都幾大。咁而家呢，就要過一個橋啦，過咗白石涌上面嘅呢條橋先，跟住就可以去到啦，就係悅來新村啊嘅呢個巴士站啦。嗱，我而家呢，就企咗喺呢個白石涌啊橋面上面嘅，真可以睇到啦，啲水係非常之靚嘅。但係點解冇老友喺度釣魚嘅呢？因為佢個江面嗰度呢，江邊冇寫住話禁止垂釣啊嘛。咁如果喺廣州嘅話呢，應該都有啲老友喺度釣魚噶啦。呢邊啲水咁靚，同埋呢下面呢啲位啊咁多一啲綠植嘅話呢，應該都會有魚上鈎嘅。咁我而家就喺白石路同埋悅來南路嘅交匯處啦。呢棟咁有特色嘅建築呢，就係石岐區呢邊嘅益華領峰大廈啦。嗱，呢個益華領峰大廈真係非常之誇張，非常之大嚇。咁佢上面嗰啲呢，有啲似係公寓嚟嘅喎。嗱，真係有啲似複式公寓啊。咁過埋馬路先啦，大約仲有200米到啦，就可以去到悅來新村嘅巴士站嘅啦。咁右手面呢個盤啦，就係南轉雙子座嘅一個公寓盤嚟嘅嚇。哇！呢邊呢個銷售中心而家都仲喺度賣緊樓嘅喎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比啱先喺廣珠公路嗰邊啦，就望上去熱鬧好多啦。起碼對面啊，呢度都有非常之多嘅餐飲店啊嘛。嗱，糖水鋪啦，阿嬌糖水店嚇，跟住呢，仲有好多噶。咁呢個已經係悅來新村巴士站嘅位置啦，就喺度等等魏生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入咗嚟豪逸裕華庭嘅呢個花園裏面㗎啦嚇。咁今日要睇嘅咧係一個二手樓嚟嘅，原來咁呢個單位咧就面積係差唔多119個平方，單價為到1萬蚊到啦，係帶裝修㗎啦。嗱，俾大家睇睇成個花園嘅環境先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就係花園嘅一個西南門嘅位啦。嗱，可以見到入到嚟啦，就真係人車分流咁樣嘅設計嘅，所以小朋友落嚟玩呢係非常之咁安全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一入到嚟門口係有個水池嘅嚇，咁呢個水池啦，因為之前啦就係登革熱嘅原因啦，就啲水咧基本上都係清晒㗎啦。咁一落到嚟嘅呢個門口位置啦，大家可以見到一出嚟就已經係咁靚仔嘅一個公園位置㗎啦，有啲上滑梯啦，俾啲小朋友玩嘅。嗱，成個物業管理嚇望落去都係做得唔錯嘅，包括啲樹嘅修剪啊，同埋一啲公共空間嘅清潔衛生啊，嗱都係幾 OK 嘅嚇。咁呢度呢就有10幾座樓啦，咁其中有啲呢就係複式添嘅喎。嗱，就係啱先我喺門口停車場位置影到嘅嗰啲啦。嗱，呢幾棟呢就係複式嘅嚇。咁我今日睇嘅呢個呢就係平層嚟嘅啫。咁呢度呢就有個休閒嘅空間啦，啲小朋友就會喺度玩水滑梯咁樣嘅。咁呢邊就係入戶大廳啦。咁我而家呢就行入去成個電梯間先嚇。呢個電梯間嘅設計呢就中規中矩啦，唔算話好富麗堂皇嗰隻嚇。咁而家呢係總共2梯嘅。咁而家睇睇上到去有2梯幾多戶啦。一出電梯啦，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嚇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啱先咧就好好奇啦，就會覺得點解一出電梯係得1戶嘅，冇理由2梯1戶㗎。咁原嚟咧嗱，呢度有個門口嘅，呢個門口咧就係安全通道嚇，樓梯間嘅位置啦。跟住隔離呢度嚇，亦都係有個安全通道。咁呢度咧原來打開門之後係別有洞天嘅。嗱，一打開門，咁呢個門嘅一個膠紙都仲未撕㗎。咁2梯2戶唔通？嗱，咁我又覺得有啲奇怪啦。咁呢邊呢，一路行過去嚇，又有一道門。咁一打開呢道門呢，可以見到嚇，呢度仲有3003同埋3004嘅，咁得意嘅呢個設計。咁以後呢啲防火門係咪都會拆咗佢呢？咁喺呢個3003同埋3004呢個防火門出翻嚟之後啦，亦都係會見到有個安全出口嚇，即係樓梯嘅位置嘅。咁睇下打開門睇睇先。嗱，冇錯啦，出到嚟呢就係樓梯嘅位置嚇。如果30樓要你行翻落1樓都幾辛苦噶。
咁時間咧就已經嚟到下晝嘅2點鐘啦。嗱，食完個中午飯啦，我同魏生而家就嚟咗中山市西區嘅花海灣二期嚇。咁又係睇一間二手樓啦。咁而家呢邊嘅樓價咧嚇，就已經係由最高峰嘅時候差唔多接近12000啦，就已經係降到落嚟咧8字頭噶啦嚇。咁可能今個月分分鐘見到7字頭都唔奇噶。咁又係跌咗差唔多40%噶啦。咁可以講啊，真係成個中山市嘅樓價嚇4到5成咧，都係好普遍㗎啦。即係呢個跌幅嚇，可能仲未可以止到跌啊。呢個係我個人覺得，因為有好多地方咧，我都覺得係好似冇咩人咁樣。嗱，不過呢個花海灣咧嚇，我比較欣賞嘅就係佢呢個中央花園啊。咁佢係由10幾棟啦，呢個二期嚇10幾棟高層住宅就圍住呢個中央花園咁樣構成嘅。呢邊都係22層樓高嘅小高層為主啦。咁而家可以睇到嚇，就算係坐喺公園正中間嘅位置啦，啲樹嘅樹蔭嚇都可以遮到呢度咧，就好陰涼、好涼爽嘅。咁所以咧，哪怕你真係晏晝嚇落嚟呢個公園嗰度散下步啦、坐下啦咁樣，其實都好舒服嘅。咁成個公園位置啦，有好大一塊草皮啦，然之後咧嗱，中間嘅位係有啲涼亭啦。咁見到有啲阿姨咧都喺度玩緊啤仔嘅嚇。再望翻過嚟少少啦，亦都有啲小朋友嘅休憩嘅地方啦。所以成個花海灣嚇，我個人覺得第一入住率係比較高，第二裡面嘅環境係好清靜嘅，第三佢亦都係屬於人車分流啦，見唔到有電雞喺呢裡面噶，所以成個管理嚟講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嗱，或者入去裡面啲電梯間嗰度睇一睇啦，可以睇到啦，呢邊啲樓嚇個陽台都幾大噶。嗱，外牆望落去咧，就樓係幾新嘅，因為佢係2010至2020年嚇呢10年間開發嘅啫。咁真係到今日為止嚇2026年啦，大約都係7、8年樓齡嘅啫。咁嚟到呢個入戶大堂啦嚇，就可以睇到，咦，以前都有晒水晶燈嘅喎，嗰啲天花咧就開始有少少嚇，即係嗰啲表皮剝落咁嘅感覺啦。咁呢個都冇辦法，可能呢邊綠化比較多，比較潮濕。咁嗱，呢度上面都見到噶啦，啲天花位咧就有啲剝落咁嘅痕跡嘅。呢度咧就係2梯4戶嘅設計嚟噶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就係電梯廳呢啲位嚇，其實啲石膏線啊，有啲位都剝落咗噶啦。